近排啲行動冇乜料到喎。切，你講嘢咩？要人帶頭至得㗎。帶頭？你哋成班都係講字啫喎。叻啦，至勁係你啊！喂，點啊？阿哥啊，老豆喺大排檔同人霎氣，我搞唔掂啊！你過唔過到嚟啊？又發咩神經啊佢？唉，你等我一陣啊！我出去有啲嘢搞啊，幫我搞埋佢。搞錯啊！餐餐都要我執手尾。我走啊！行啦！喂，佢係同人嘈咩啊？你係佢個仔係嘛？啱啦！你阿爸頭先同成班 friend 喺度食飯，飲飽食醉，而家得翻佢一個，我遞張單俾佢買啊！佢發我爛渣，淨想打人啊！黐線嘅！我同你講咗幾多次啊？講得多都嫌口臭啊！你班 friend 黐埋嚟，淨係識得揾你着數，呃飲呃食㗎咋？我使唔使你教我做人啊？依家我唔係教你啊，我點醒你咋？你點醒我？大家聽唔聽到？大家聽唔聽到啊？仔教老豆有冇啊？有嘅，我請大家飲啤酒。喂！你哋鬧交啊，翻屋企鬧。而家埋咗張單先，唔好阻住我收工。收工啦！喂，有冇錢喺身啊？收工啊！喂，老豆，你又去邊啊？你又話同我傾大學啲嘢嘅。文仔，老豆對唔住你兩兄妹，我依家要避一避，遲啲先傾啊！喂，遲啲你走咗，我同細妹點算啊？點解你次次都係咁㗎？你都係男人嚟㗎，你呢啲嘢你自己搞掂佢啊！喂，老豆啊！阿哥啊，你成績咁好，係咪都係想讀土木工程啊？梗係啦，一條心啊嘛。你咧？你都係上課。冇錯，我要做個女強人。女強人，女強人通常都嫁唔出㗎喎。你就嫁唔出啊？我都要嫁，我點樣嫁唔出啊？差唔多老婆。老豆咧？出咗去未翻？雪櫃有湯飲啊，就要叮翻熱啊！頭先啱啱出咗糧，入咗數俾你，連埋今個月交租，仲有你啲零用錢，同埋爭你嗰幾嚿水，一次過入晒俾你㗎啦。唔該。仲有啊，噔噔，哇，好靚啊！知你呢排温書辛苦啊嘛，特登買俾你㗎。多謝阿哥。其實咧，你有冇諗住讀翻書啊？讀書？你唔係玩我啊？放低咗咁耐，仲邊有時間啊？唔係喎，你啲成績咁好，得啦，唔好再講啦。禮拜日你咪探阿嫲。嗯。記得買光酥餅俾佢啊，佢一定好開心㗎。嗯。喂，點啊，貓仔？喂，喺邊度啊？屋企咯。上次傾嗰單嘢有啲料到喎，預唔預埋你啊？梗係預埋我啦。咁你即刻翻嚟啊！好啊好啊，轉頭見啊。我有啲嘢出去先。喂，貓仔同你傾乜啊？佢話個客嘅車有啲嘢要整，跟住係咯，叫我翻去睇下嘛。真係？阿哥啊，你唔好再出去搞事啦！你又聽佢哋講啊？唔好咁長氣啦，有咩打俾我。喂，咩料啊？呢個 Johnny，我老死阿文。我話阿文啊，貓仔成日同你講咧，話你手車幾勁，幾有型，而堅㗎喎。我哋好多朋友咧都想跟你學下嘢㗎。
咁又冇咁講，有啲心得啫。喂，呢壇嘢靠你啦！我哋咧諗住有冇啲爆啲嘅嘢彈咗出嚟？依時啦，呢單嘢我幫你搞掂佢。咁即係點啊？即係話呢單嘢，我要全香港都留意到咩叫時勢做英雄。等睇新聞啦。呢單嘢我要全香港都留意到咩叫時勢做英雄。哥，你真係諗住去啊？你點知㗎？總之單嘢咧唔關你事，唔好阻住我 ，OK？你有冇諗過會好危險㗎？隨時會坐監㗎！你冇聽過班人講啦？你放心啦，我決定咗啦，唔會有事嘅 ，OK？你有冇諗過我哋㗎？阿哥唔好去啊！今日下午，一名年約20多歲嘅男子駕駛插有煽動字眼旗幟嘅電單車，駛至灣仔謝斐道一帶時，突然衝向警方封鎖線，及後被警方制服。轉睇天氣，哇！係係咪今次威啦？唔止單手捉，直頭全香港都識佢。條友係咪傻㗎？玩到咁大嘅？唉，不過係失策啲。如果係我嘅話，一定會俾人拉到。你黐線嘅！隨後一兩日大致多雲及有幾我唔陣雨。同你哋玩啊！本週中後期氣温逐步回升即係點啊，天氣較為潮濕。要坐監嘅傻仔。總之咧，我而家再避避風頭先。有咩咧？唔關我事啊！清唔清楚？係咁啊！喂 ，Johnny，你咪割席啊嘛？喂，你埋單㗎？本席宣判，被告姚志文違反香港國家安全法恐怖活動罪，現被判入獄9年及停牌10年，即時生效。姚志文，我叫黃少剛，係呢個更新事務組嘅主任，你可以叫我黃 Sir。點啊？入咗嚟幾日，慣唔慣？阿 Sir，唔好喺度扮親民啊！你想點？我知㗎。一人做事一人當，衰咗啲咩，我一定會認嘅喎。唔使嘥口水。你過嚟。我諗你對我哋好似有好多誤解，不過唔緊要啊，大把時間。總之嚟緊呢幾年，你嘅 case 係由我負責，有咩問題可以隨時揾我。啊係啊，你先頭話一人做事一人當，咁你知唔知道受懲罰嘅唔單止係你，仲有你嘅家人。你有冇諗過佢哋嘅感受？就係因為你一時嘅逞英雄，帶俾佢哋嘅傷害有幾深？你自己諗下。大家聽唔聽到？大家聽唔聽到啊？仔教老豆有冇啊？有嘅，我請大家聽咩？
就對唔住你兩兄妹。你走咗我同細妹點算啊？點解你次次都係咁㗎？你都係男人嚟㗎，呢啲嘢你自己搞掂佢啊！老豆啊！哥，你慣唔慣啊？都係咁啦。你咧？最近大學好多功課咩？受咗咁多嘅？我決定咗唔讀大學，嚟緊會出去揾嘢做。唔讀大學，你出嚟做得啲咩啊？你都係乖乖地翻去讀埋書去啦。我夠知讀書緊要咯，但係自從你入咗嚟之後，老豆一日到黑真係識飲酒。嫲嫲嗰邊咧，老人院近排又催要交錢，我邊我顧到咁多嘢啊？你知唔知我近排好大壓力啊？你唔讀書咧，出到嚟冇前途㗎。你咁叻讀到大學，仲有獎學金，唔好嘥咗機會佢啦。錢嗰度，我揾出邊啲朋友幫你搞掂佢啊。朋友？你啲朋友咪同老豆啲朋友一樣咯，一日到黑就係識揾你哋着數，成日得把口。我而家唔係同你講呢啲啊，我係話你唔讀書啊。姚志文，你當初咪又係唔讀書出嚟做嘢？你覺得你有資格話我咩？我冇資格。你估我當初唔想讀書㗎？如果唔係因為老豆啲蘇州屎，我而家使坐監。我話你知，我唔理，書你一定要讀埋佢啊！姚志文，你知唔知你好自私？你完全冇諗過我嘅感受啊！喂，強哥，你走啦，就快出到去啦。又要差唔多啦。點啊？出咗去之後諗住撈咩啊？又撈翻以前嗰份。哇，咁梗係唔係啦？呢幾年啊，黃 Sir 點化咗我，去咗報呢個大廚課程，出到去仲可以做廚房添。咁醒？我呢幾年啊，都完成咗個水電牌，趁有少少時間，仲考埋的士牌添。哇，係喎，等我都考埋先，出到去睇下間，賺多幾個錢喎。啱啦，趁有時間進修下。咦，細路，你仲有幾耐啊8年，有排。你仲咁後生，出到去大把前途啦。前途？喂，做乜咁灰啊？咪係，我哋兩個啊，都未放棄啦。你唔係咁快認輸啊？你食咩啊你？切，你咪喺度死頂啦！唉，好似我哋咁，趁住呢段時間啊，繼續去學多啲嘢仲好啦。阿良啊講得啱啊，你仲後生，應該讀翻書啊，諗諗佢啊。嗱，一於同我哋一齊揾下黃 Sir 傾下啦。我使唔使你教我做人嚟㗎？我唔係教你啊，我點醒你咋？你都係男人嚟㗎，啲嘢你自己搞掂佢啊！唔係喎，你啲成績咁好，你唔好再講啦。呢事啦，呢單嘢我幫你搞掂佢。我要全香港都留意到咩叫時勢造英。你有冇諗過我哋㗎？阿哥唔好去啊！你完全冇諗過我嘅感受啊！
嫲嫲，你睇下今日幾好天，好舒服啊！啊，係喎，文姐仲未放學嘅？係啊，佢今日要兼職，翻唔到嚟啊！我知你哋好辛苦，又要翻學，又要翻工。哎呀，冇事嘅，我咁硬淨。係啦，食光酥餅啦。呢個係阿哥千叮萬囑叫我買俾你食㗎。阿妹，最近好嘛？好耐冇寫信俾你啦。上次見完你之後，我諗咗好耐。對唔住啊，要你背負咁多責任。多謝你鬧醒咗我。你唔使擔心我啊。我已經決定咗重新做人。我報考咗呢度嘅立德學院，而家日日都好忙咁樣學習，希望可以考返啲好成績。另外仲參加咗好多唔同嘅更生活動，好充實。以前真係浪費咗好多時間，而家要更加俾心機先得啦。係呢？老豆點啊？叫佢飲少啲酒啊！佢啲大生意傾成未啊？其實我都有啲內疚，我應該了解佢多啲。有冇探嫲嫲？佢身體點啊？仲係咪鍾意食光酥餅呢？好掛住佢同埋你哋啊！仲有你啊，唔好掛住減肥唔食飯。呢段時間要辛苦你照顧佢哋啦。我出返嚟之後會補償返俾你㗎。欣欣，千祈唔好放棄學業，你係我嘅驕傲，加油啊！其實英雄同時勢咧係關係密切，唔可以分割嘅。如果一名人才佢唔睇準時機，努力發奮向上咧，時勢咧亦都唔能夠造就呢位英雄嘅。大家明唔明白啊？知道咩嘢係應該要做。多謝你啊，我想。想成為升旗禮嘅一份子啊？其實點解要進行升旗禮嘅？升旗禮係代表對國家嘅尊重，對自己國家嘅認同，通過升起國旗嚟表達對國家嘅忠誠同埋支持，強調香港同祖國有共同嘅目標同埋價值觀。我之前一路都扭曲咗對旗幟嘅認識，我覺得而家自己冇資格成為升旗禮嘅一份子。記住，唔好放棄自己，努力學習，裝備自己。機會係要睇你自己。知道，長官，我會盡力㗎。
身體幾好嘛？最近因為準備考試，我可能唔會好似以前咁探你探得咁密啊 ，sorry。另外 part time 嗰邊，我因為表現好加咗我人工，雖然一邊兼職一邊返學都幾辛苦，但我仲 OK 嘅。另外上次我俾咗你封信老豆睇，佢睇完雖然咩都冇講，但我知佢心入邊一定好開心。而且佢戒咗酒啦，而家得閒行下山做下散工，仲會去探嫲嫲，成個人唔同晒。最後阿哥，我哋全部人都好掛住你，等你出嚟一家團聚。你讀書都要加油啊！如果你表現好嘅，或者我會考慮下次俾個驚喜你，哈哈。唔該先。姚志文，咦，黃 Sir， 你揾我有事啊？過嚟。我想問下你有冇興趣喺立德學院嘅結業禮上邊，以學生代表嘅身份做一個分享？我得咩？放心啦，你嘅改變同努力，大家都有目共睹。好想透過你，將你嘅經歷同埋理想分享俾其他新嚟嘅在囚人士。既然黃 Sir 你對我有信心，好，我會盡力做好佢㗎。多謝你啊，黃 Sir。唔使多謝我，要多謝嘅，多謝你自己。老豆，今日咁早嘅，俾人炒咗啊？我閘住你啊！我今日早收咋，諗住咧約幾個 friend 打麻雀。呢度做咩啊？諗住探阿哥啫嘛。佢做咩啊？又話唔關心阿哥嘅。係啦，下個月係阿哥嘅畢業禮，佢諗住叫你同嫲嫲一齊去，咁仲使唔使預你啊？預，梗係預啦！我睇下衰仔變成點都好啊嘛。唉，有時間咧幫我揾件靚啲嘅西裝，我唔想失禮佢。老豆乖，食朱古力。我哋有請立德學院今屆嘅學生代表姚志文出嚟分享感言。大家好，我係姚志文。今日我喺度分享我嘅感受，其實我嘅內心充滿咗感激同埋希望。喺立德學院嘅呢一段日子，令我重新認識咗自己嘅人生，訂立咗新嘅方向。更重要嘅係，令我重新認識咗我哋嘅國家。喺度，我想分享一句我印象好深刻嘅説話。海納百川，有容乃大；壁立千仞，無欲則剛。呢句説話嘅意思係，其實無論係英雄定係任何角色都好，我哋嘅心應該好似大海一樣廣闊，去容納唔同嘅人，同埋接受唔同嘅事，兼聽八方，反覆思考，繼而作出改善。所以我會好好珍惜呢一次機會。積極裝備自己，重新出發。喺學習嘅呢一段日子裏邊，唔單止令我學到更加多嘅知識，最重要嘅係佢令我反思自己嘅過去。喺未入獄之前，我一直以為自己可以做到英雄，上威，受到社會嘅風氣以及種種偏激同埋錯誤嘅資訊荼毒，加上自己諗埋一邊，最後犯下咗案件。從來都冇諗過犯案，受到影響嘅唔單止係自己，
仲有社會，仲有我嘅屋企人。受到懲罰嘅唔單止係我，仲有老豆、媽媽同埋阿妹。我想喺度同社會同埋我嘅屋企人正式咁樣道一個歉，對唔住。最後，我想同我喺立德學院嘅同學講，呢度唔係一個終點，而係一個新開始。我哋要訂立一個正確嘅目標，向住目標進發。多謝大家。公道於你為願，我若會生性。妹，我終於讀翻書。阿哥好叻啊！